家好，我哋今日喺梅芳公園度，我就介紹一下有咩值得玩嘅啦。第一個係有個飛天，係嗰個紅色獵鷹，佢個紅色獵鷹咧係過山車係好高嘅，會一上落嚟嘅時候就會有啲即係好似飄下嗰啲感覺。第二個就係嗰個唔知乜鬼嘢啦，佢可以抽卡嘅，佢就係用唔同顏色嘅小鼠鼠對應卡，就會有一個得分。最尾儲晒嘅時候，然後就會去嗰個挑戰機嗰度挑戰，會有一張卡嘅，你要插落去，然後就係不停拍嗰個按鈕，最後嗰張卡係會屬於你自己嘅。第三個就係嗰個叫咩話？Christmas？ 係 Christmas。嗰個 Christmas 咧係好快，好得人驚。佢轉彎嘅時候，不停咁樣挫啊！今日我就介紹咗頭3樣喺梅芳公園最值得玩嘅嘢，希望你哋